嗱，佢唔係我哋喺廣州西關好傳統嗰種做法，米好多咧會搭住嗰種嘅，嗰種有個弊病就係做起身咧，其實係會幾厚嘅，呢種咧就好薄嘅。食到現時為止咧，喺味道方面我真係最滿意呢個。攞咗我哋梗係。咁佢汁唔算話好多嘅呢個御鼎記豬肚雞餐廳。Hello， 各位觀眾，大家好啊！我而家所在位置咧就係中山啦。咁啊，今日咧我會同個老婆過嚟呢度一連2日中山、珠海拍影片俾大家睇嘅。咁啊，而家啱啱過咗9點，仲未夠9點喎。咁啊，諗住同個老婆去食早餐啦。我預先有一間喺後邊咧裝修中，冇辦法，咁啊只能再揾個啦，或者我哋揾個市場再作決定啦嚇。哇！揾個早餐食都咁難啦嚇，最主要啱先嗰度打亂晒我哋啲計劃。咁依家咧，我哋就將架車揸到嚟市場呢度啦。至於呢個叫咩市場？東區蔬果批發市場。哦，係啊，中山係有個叫區叫東區嘅。可惜我哋係嚟旅行啫，熱鬧嘅喎呢個市場。上次我未嚟過嘅，啊咁啊，我哋係嚟揾早餐食嘅啫，因為秉承住咧市場周邊一定有好嘢食呢個原則嘛，係嘛？係啊，而家賣嗰啲苦瓜幾靚，係啊，雷公佐啊，呢個係水果市場嚟嘅，或者我哋行去前邊望望啊，嚇嗰度望望。但係如果你話買油麥菜啊、節瓜咁啊，真係不必啦。但係其實水果可以買啲喎，係嘛？水果你買啲喺車路上食啫嘛嚇。香蕉幾好啊，好餓食一隻呢啲最好嘅。乜嘢啊？2蚊，2蚊熟啲。啊呢個香蕉幾靚，全部都係香蕉。粉蕉啊3蚊，仲有本地粉蕉2蚊，粉蕉香蕉都得啦，冇所謂。幾靚啊！粉蕉幾靚咪粉蕉，邊樣靚邊樣啦。呢個肥咪好咯。我睇監控，我睇過有冇錯啦。肥唔好咩？有錯喎，俾翻10蚊你。3蚊雞係嘛？好在一斤。有監控睇到。我哋個粉蕉啊4蚊2，呢個4蚊半，咁即係8個7。8個7。8個7嚇。嗱呢啲咧食唔晒都冇問題嘅嚇，買咗2箱香蕉8蚊雞啊！咁啊再行下呢度啊，對面啊賣菜嘅、賣粟米嘅，呢啲就不作考慮㗎啦。啊6蚊啊，海南台龍芒啊，不過呢啲大隻嘅喎，唔好啦，唔好啦，買咗蕉，呢隻靚啊，係啊。咁仲有咧，啱先買蕉嘅時候問過老細啊，問老細邊度有靚早餐食啊？咁佢話行翻去我哋啱停車嗰度啊，嗰個腸粉檔佢話都係唔錯喎。我哋都入嚟呢度睇下啦，嗱睇下啲菜價2蚊啊，通菜哇抵喎嚇。咁啊3個半嘅嗰個係咩莧菜啊？3蚊通菜，仲有白菜仔啊2蚊都唔算抵㗎啦。啊！仲有寧夏菜啊，3蚊雞啊嚇！可惜我哋聽日先至翻廣州，如果唔係其實真係可以買啲，又或者翻嚟嗰陣經過再嚟呢度買過咯。話說係咁嘅，我哋翻嚟翻廣州嗰日嘅中午咧，係會翻嚟中山呢度食個午餐嘅。咁啊，上次個老婆咧見到我去食嗰個石岐佬之後咧，佢已經去過一次㗎啦，好耐之前。佢話唔得，都要再帶佢去一次，就係咁啦。咁啊，到時可能會經過呢度啦，呢度去石岐佬好，實在太餓啦。雞蛋腸、瘦肉腸啦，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，就咁啦。雞蛋腸及瘦肉腸各1，就喺呢度拉嘅。好，我哋又揾到座位啦。而家9點幾啊，客人當然比較少啲啦。我哋要咗個瘦肉腸粉5蚊雞咁大把嘅啫。咁啊，老婆肚餓啲，佢要咗個牛腩河粉，牛腩河。啊，老細咧就喺裏邊整腸粉㗎啦。我過嚟呢度睇下先。就係呢度嘅，睇下水果鋪老細有冇好介紹。哦，係呢種大盤嘅喎，正嘅。喺老細整緊腸粉嘅時候咧，我講下呢個食河粉咧落牛腩咁啊，見得多啦，落扣肉咧真係第一次見。跟住呢度咧仲有免費豆漿嘅。我老婆中意飲豆漿，攞一杯我哋2份。哦，呢個就係佢嘅牛腩河粉，有呢種粉嚟嘅喎，係嘛？幼身河粉喎，同埋呢種腩喎，唔係大嚿腩喎。
呢個我㗎嚇。哦，好靚喎，整得有葱嘅。好，唔該。好啦，唔好落咁多。係，再俾啲係嘛？腸粉翼到手，呢個5蚊。5蚊。係啊，係啊，我最初以為6蚊嘅。嗰個大碗12蚊，係12蚊。再講下價格啦，呢個係俾佢食過嘅牛腩河粉啦嚇，12蚊。呢個咧係5蚊雞嘅啫。好，我開始食咯噃，睇下先。首先第一個俾個拉咧，佢係冇落菜落去切嘅。第二咧係我至愛嘅肉碎。老婆啊試過啦，話啲腸粉皮好薄係嘛？又係喎，啊咁樣嘅噃。嗱，佢唔係我哋喺廣州西關好傳統嗰種做法，米好多咧會搭住嗰種嘅，嗰種有弊病就係做起身咧，其實係會幾厚嘅。呢種咧就好薄嘅。咁啊，但係咧就唔會話有好煙韌嗰種感覺。我認為最差嘅一種咧就係雖然得薄，但係咧係好煙韌嘅嗰種咧，我認為係最差嘅。咁如果你話講食慣講口味，咁我梗係最傳統嗰啲係喜歡嘅。但係呢啲又做得幾好噃嚇，而且考慮埋價錢，幾好喎咁啊！成嚿腸粉，哇！呢度多咗2嚿牛腩嘅。啲牛腩睇怕幾好啊！佢唔似我哋廣州嗰啲咁深色嘅。話牛腩啊試過咧，我想試下啲粉嘅。好正！我好期待呢啲粉。佢一擺低，我已經覺得，呢粉有啲嘢喎。好爽滑喎，夠薄喎啲粉，同埋唔會話有嗰種好似你點樣扯都扯唔斷嗰種橡筋嗰種感覺咯。同我哋喺老西關食到嗰啲又完全另外一種風格嚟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就繼續後邊嘅行程。咁依家咧，我哋就決定過去旗澳島啦，因為咧都需要大概差唔多1個鐘頭嘅車程嘅。我哋嚟呢度咧，只不過真係中間順路停休息下嘅啫。出發。經過1個鐘頭嘅車程咧，我哋終於嚟到我哋喺珠海嘅第一站啦，就係旗澳島。咁啊，顧名思義，呢度係一個島嚟嘅。咁啊，大概方位喺珠海嘅東邊啦，咁啊喺中山嘅南邊嘅。下邊呢度咧就真係一個海灘嚟嘅，前邊咧仲有沙灘嘅。好啦，咁啊，大家應該睇過啲風景啦。咁呢度除咗海灘以外咧，當然仲有好多嘢玩嘅。我哋會去一個叫做白石街嘅地方，據說嗰度有更多當地居民居住嘅。
經過不遠咧，我哋準備去往白石街啦。咁喺呢度行過去就500幾米嘅，10零分鐘就到。咁話說大概4、5年之前到啦，我哋一家3口咧喺農曆新年期間就曾經嚟過呢度遊玩過2日嘅。咁當時咧我哋係租民宿嘅，同埋呢個白石街好似未入過嚟嘅。咁由於咧旗澳島啊近海啊，所以好多時候咧係會打風嘅。咁打風咧就搞到當地有好多居民咧都唔喺度住嘅。咁我啱先所講嗰啲民宿咧就喺呢度行過去啦。大概係點樣一回事咧？因為好多當地居民啊，佢哋都唔運營呢盤生意啊，咁咧就將佢自己嗰間屋或者多出嚟嘅間屋租出去俾其他人，咁啊其他人嚟運營嘅。嗱，正前方咧我哋見到就寫住白石街3個字啊，究竟依家變成點咧？我哋一於過去睇睇佢。嗱，差唔多到白石街嘅時候咧，我哋喺度見到有個菜市場啊嚇，旗澳農貿市場。咁當然啦，居民不多就梗係細啲嘅啦。咁同埋呢度又係同先頭喺中山差唔多啊，又係有呢啲腸粉食啦，又係有湯粉啦。我記得以前好似嚟嘅時候都未有呢啲鋪頭。至於嚟到呢度咧，就見到有好多呢啲租單車嘅地方啦。咁啊，隔離呢度有可能買啲汽水啦。正前方咧就係白石街。如果咧情侶嚟到呢度咁啊，或者一家幾口就可以租面前呢啲單車啦。咁啊，可惜唔知個老細去咗邊咧。如果等陣有機會，我哋問下價錢啦。嚟咧呢度原來係有得食，呢個係煲仔飯啊，食粉嘅，食碟頭飯。咁啊都遊客生意啦，因為今日咧並非一個節假日啊，所以啊面前有啲集市咁嘅類似集市咁嘅嘢咧，都係冇開門。嗱呢度咧就過癮啦，喂你睇下嗰個牌上面寫住白石街3個字喎，啊過去睇下佢。呢邊咧仲有幾碌炮添，咁啊係啊，以前呢度咧係抵抗入侵者嘅一個地方嚟嘅。咁喺隔離亦都會有一個天后宮。同埋觀音閣嘅，天后宮係可以供遊人入去嘅噃。嗱就喺呢度天后宮。咁至於隔離咧就係白石街啦。接落嚟我哋嚟天后宮睇下係嘛，都幾企理喎，整得啊好乾淨啊。咁啊係，梗係點啲香油啦。入嚟土地公啦，然之後呢邊咧就天后娘啦。通常咧有出海嘅地方咧，都係會有天后娘嚟保佑啲船民出海嘅時候平安歸來嘅。等我攞啲香油錢先。呢度就係白石街啦。咁啊，正如先頭所講，因為今日唔係節假日啦，所以咧就不是睇啦。但係呢個牌坊雖然不是話勁大，睇上去啲設計都好有特色喎。咁啊一嚟到呢度睇見啊賣緊鹹魚，賣緊啲蝦乾，咁啊仲有旗澳雞仔餅，後邊呢度係花生糖、手工糖。咁因為呢度近海咧，好多魚獲嘅，所以亦都會有好多漁民咧將佢哋啲魚獲擺喺度曬乾。呢度寫住做個冰室喎，不過再嚟咧仲有乾嘅海星啊，曬乾咗嘅，仲有呢啲蝦皮啊、櫻花蝦啦，30蚊1斤啫喎。洗衣機、熱水器、舊手機、快手機、電動車。有個茶餐廳添喎，呢邊就飲咖啡嘅，美式18蚊，仲有咩手沖啊38、58。邊咧就仲有肉醬意粉食嘅喎，又幾企理喎。以前冇咁多啊，白石街呢度就好簡單咁樣。當地人嗰啲餐廳啊，有好似1、2個嗰啲小食咁咯。我仲記得我哋當時嚟到呢度，好似買支汽水都幾麻煩嘅。咁而家咧時至今日啊，多咗好多啲特產店啦，賣蝦乾㗎啦、鹹蝦醬啦。一邊咧就係呢啲好古舊嘅舊屋啦，上邊咧仲係磚頂瓦頂啦，下邊咧呢邊咧就係磚牆。呢度仲有正宗雙皮奶嘅。咁其實呢條巷仔其實幾有特色喎，呢度影相。嗱，老婆發現呢個係成棟屋都係青磚，
呢啲應該唔係民宿嚟細個嗰時嘅，都係呢啲咁上下啫嘛差唔多。咯，係咁上下啦。我記得呢啲青磚以前仲手痕喺度轉到入要街，真係有人手痕㗎啦。哦，嗱，隔離呢度咧仲係飲酒吧嘅咩啊？哦，呢啲啊，以前啲細路仔就係咁樣手痕㗎啦，呢個高度轉喺度轉通人哋個牆。啊，玩貓啊，梗係中意。咁咧，始終今日係一個工作日嚟嘅，客人並不太多。啱先我哋問過一啲鋪頭嘅老細，佢哋話到週末嘅時候咧，呢度係幾熱鬧嘅。然之後咧，呢度發現一隻貓，白色嘅貓。樓下可以做一個擺東西賣也可以。你不找，上邊冇嘢㗎。你之前帶我去過。發嬲㗎啦，人家帶你去過。個老婆仲記得之前我哋嚟到呢度咧，大多數都係當地人嗰啲特色小食，艾糍啊嗰啲咯。仲有咩糕？咁啊時至今日咧就多咗好多咖啡店、豆腐花、涼粉。不過即便如此咧，上邊啲建築物都係好有特色嘅，因為始終咧好多居民咧都仲喺度住噶嘛。譬如上邊呢啲啦，當然有部分咧亦都好似呢啲咁出租咗。亦都俾承租嘅人咧，就重新翻新過嚟做咖啡店啦。呢度有一隻松鼠啊，個頭匿喺伸咗出嚟啊，個身匿喺裏邊嘅。會有觀眾可能會問啊，哇！你旅遊區會唔會物價好貴啊？嗱，大家呢度睇下啦，嗰啲糖水價格，譬如話芝麻糊6個半。咁啊，下邊雙皮奶13蚊，其實同翻到去順德差唔多啫嘛，係嘛？咁啊，樂圖雙皮奶12蚊一碗。嗱，我老婆嚟到呢度咧，最開心就係有貓玩啦！你睇呢只，呢隻好黐人噶喎，嗰啲毛色又好靚喎，係嘛？咁樣搞佢啦，你睇下佢幾舒服，光佢好我。 enjoy 啊！梗係啦，啲貓最中意人哋摸佢啲舊肉，摸佢啲舊肉。仲有就係呢一度下巴，下巴，千祈唔好搞佢嗰條尾。你睇下幾舒服，好肥。貓就有個唔好處就係甩毛，你養貓就係咁。咁咧又有觀眾想問啦，究竟喺呢度租一晚民宿，譬如今晚咁，大概咩價格咧？我咧又查到俾大家睇下。嗱，譬如話呢個巷裏民宿啊，163蚊，咁咧就等我睇下先，163蚊係呢個叫海馬房，可以住2個人嘅。咁又或者呢個比較住得多人嘅煙蘭啊的民宿，咁啊距離呢度500米呢個係可以都係住2個人，哇！呢個貴啲喎。646蚊喎，咁啊甚至乎呢個東尼民宿亦都係202蚊嘅啫。咁至於再往前行少少咧，就係呢個巷裏民宿，我暫時喺度啦。嗱，呢度咧就係我啱先所講嘅巷裏民宿，就喺呢度行入去啦。可能仲有幾分鐘路程啦，我哋唔行入去啦。裏邊有個阿叔。其實呢邊啲民宿大多數都係咁嘅。如果你係可以望到海，新淨啲，環境好啲，咁價錢就自然肯定係貴啲㗎啦，係咪先？咁如果你話唔係喎，其實我最緊要係瞓一晚嘅啫，冇乜所謂嘅，咁大概200蚊左右啦。嗱，好啦，接落嚟呢個環節咧，我哋就會翻去唐家灣嗰邊嘅。咁嗰邊咧就更多嘢食啦。仲有海鮮餐廳啦，我哋去食海鮮。經過10零分鐘嘅車程，我哋就嚟到呢個叫做唐家灣舊市場嘅地方啦。咁咧呢度咧，梗係食海鮮啦，係嘛？應該又係嗰種買海鮮去加工嘅形式啦。但係實情究竟係咪咁咧？唔知啊，因為咧我哋都係網上揾資料嘅啫。究竟嚟到會唔會好似今朝咁樣去到門口睇見裝修緊咧？唔出奇，去到再講啦。哦，嗱就係呢個市場啦，但係又有第二個問題啦，究竟附近有冇得海鮮加工咧？咁啊，周圍行下再講啦嚇，唔緊要嘅，有啦，得叫做誠意大排檔啦嚇，代購生猛海鮮來料加工咁就得啦嚇，諗唔到咪去嗰度大排檔啦。咁由於嚟
到珠海咧，大多數都係食海鮮嘅，所以今次咧我哋唔好食咁豪啦，即係可能蝦都未必買，或者買半斤咁就算㗎啦。睇情況啦，因為咧要睇下佢個袋大唔大。如果個袋大咧就唔買蝦。咁如果佢係有啲係按隻嘅，譬如蟹嗰啲咧，咁啊可以考慮。睇先嗱，呢個市場睇上去咧，就應該係暫時係我哋去過咁多個海鮮市場裏邊比較細嘅一個啦。咁係一啲村裏邊嘅市場嚟嘅啫，唔大，亦都好正常嘅。哦，嗰個22，28，呢隻28蚊，可以啊，可以啊。要攞一斤好冇？一斤啦。咁嘅價錢咁實惠，而且阿姨係好實惠嘅，好均真。今日呢一集咧叫乜嘢計劃都係冇用嘅。你聽見28蚊一斤，咁又出手賣啦。跟住就睇蟹係嘛？哇！呢個唔啱。花蟹咩價錢啊？呢個聽唔到。110係咯，冇理由81咁平嘅。泥鯭可以啊，又有泥鯭啦。又有各種我唔識嘅魚啦，呢度又有青蟹，嗰種係咩？九字蝦咯，係啊。點賣九字蝦？80。蟹要唔要啊？定係泥鯭啊？有瀨尿蝦喎。邊度有瀨尿？哦，有瀨尿蝦係。有泥鯭同埋一大堆我唔識嘅魚。因為你買啲殼類嗰啲，好啊。唔係你又淨係一斤。嚇？75蚊哦。絲堪就唔要絲堪，就呢兩種。哦，再嚟咧，俾我哋喺度發現生蠔啦，生蠔斷斤稱㗎係嘛？斷斤稱啊！我哋再行下先。咁啊，除咗啱先我哋見到海鮮之外，當然仲有挪威三文魚啦。個水產市場真係唔算好大嘅嗬，同埋加工都唔係好多，係一個比較細嘅食海鮮嘅地方。再嚟啊，仲有呢個鋪頭喎，呢個唔知有冇海鮮加工嘅咧？睇上去好似呢度熱鬧啲喎，問下啦，不如好唔好啊？問下啦。嗱，好啦，啱先咧我哋又去問過啦，白灼真係應該算得上市場最低啦嚇，10蚊雞嘅啫。咁如果我哋翻到去南沙嗰啲唔同㗎，佢係按人頭計法又唔同㗎嘛。咁啊，所以咧我哋決定再買啲花甲點啊23嘅，23，咁啊整斤嚟啊！整一斤。攞一斤。話咁快咧，第一味送上嚟嘅就係呢個白灼蝦啦，係嘛？蝦咧我哋係買咗28蚊嘅，加工費咧就10蚊。哇，好熱啊！啱白灼起嘅蝦，性價比高，而且袋非常之薄。咁由於咧呢啲大排檔啊，所以亦都獨餐牌環節欠奉啦。如果你真係要問下老闆娘攞，應該都有嘅，但係人哋咁忙，算啦，係嘛？老細咧一人仲配一碟辣椒圈豉油，哦，仲有蒜蓉添，鮮甜係嘛？哇，超級鮮甜啊，真係！咁啊，個 size 咧就唔算話我哋冇揀到最大嗰款嘅，係呢種中蝦嚟嘅。啱先好似問最細嗰款22添咋，係嘛？係啊。不過咧22又真係細咗啲啊，22市場都未必有，但係好新鮮。第二道餸咧亦都送埋上嚟啦，就係炒通菜。炒通菜食唔晒啊！你睇下呢個碗飯咁大喎，哇！真係抵食夾大件啦！我諗大概都係100蚊左右落樓到啦嚇。海鮮我哋買咗51蚊，咁加工費我估大概應該30蚊以下得㗎啦。個炒通菜斷估唔會收我20蚊啩嚇，食飯咧。佢啲通菜下邊咧係用腐乳嘅，係呢種通菜，呢種係旱通菜啊。話說咧，我哋上一次嚟到奇澳島嘅時候咧，當時係冇揸車嘅，同埋因為趕住喺唐家灣坐城軌翻廣州咧，所以咧我哋就冇過到嚟呢邊嘅，淨係去咗新市場嗰度都有超市，同埋嗰度咧有一個食豬肚雞，我認為我食過最好嘅一個地方嚟嘅。我女唔係好中意食嗰樣嘢嘅啫，但係咧佢當時都食到嘴舐舐嘅。有少少偏題啦，我嚟試下呢個炒花甲。
炒花甲得唔得？個花甲炒得係好特別喎，佢裏邊咧基本上冇乜點打過芡嘅，淨係攞啲蒜蓉同埋青椒，少量豆豉，咁有明唔算得算乾炒㗎嚇，但係咧有一種好特別嘅香味啊，好特別種香味，有少少焦糖咁嘅味喎。我都食過不少炒花甲啊，究竟佢係點嘅？我唔係好中意啲炒花甲裏邊咧落得嗰個豆豉太多嘅，佢呢度咧由不謀而合，啱我心意啦，好新鮮。係嗰個花甲咧，我哋揀花甲咧通常都係咁嘅，睇見佢生猛喐啦，噴水喎，咁咪買啦。呢個都唔例外。食到現時為止咧，喺味道方面我真係最滿意呢個。攞到我哋梗係。啊，咁佢汁唔算話好多嘅，唔係話打到好多芡嘅。啊，殼又唔算話好厚嘅，新鮮啦，肉又唔算話好肥。總之，但係就樣樣嘢咧都唔係話最好嗰種狀態。但係咧食起身咧又覺得佢係最好。咁然之後咧，不滿一碗用嚟撈飯最好食啊！咁梗係揀翻個殼出嚟先啦嚇。殼咧就揀翻出嚟啦，然之後咧再加條腐乳、通菜咁咧。揀條嫩嘅，哇！呢碗飯美味嘅。我發現咧，佢哋嗰啲芡汁咧，唔係打得好重手嗰種嘅。有時候咧，芡汁呢樣嘢好得意嘅，即係你係恰到好處咁啊好啊。有時咧一錯咗咧，成件事咧就搞到好差。佢係冇黑色同埋白色嘅，冇中間嘅。我喺度講緊啲通菜，太多啦，一半都冇。呢個花甲俾人食晒啦，係真係近期最滿意一個。係啊，佢嘅炒嘅味道。至於新鮮程度咧，你去買都係有嘅啫，自己挑到眼眉啫。但係炒得真係最好。咁至於呢個通菜亦都係嘅喎，大家睇下先嚇。但凡食過通菜嘅觀眾都知道，其實咧框呢一部分咧，其實係幾硬嘅嚇。咁咧最好食咧就係葉呢部分，一來佢又可以索咗啲汁啦，咧佢哋係索飽啲汁嘅，超正嘅。咁至於呢個蝦咧，好食歸好食，但係真係未必食得晒，咁可能會打包翻去酒店今晚宵夜。好啦，我哋又食飽飽啦，大家估下最終埋單係俾幾錢？我係俾咗45蚊嘅。咁因為始終係大排檔啊，我真係睇唔到幾錢。咁但係我淨係知道嗰個螺絲即係嗰個白灼蝦啊收10蚊。咁啊其他我都唔知嘅。咁啊只能係白飯我哋當3蚊啊。當係3蚊，我唔知幾錢。茶位當係2蚊，咁嗰度就7蚊雞啦。剩低個炒通菜幾錢話？炒通菜真係估唔到，可能係15蚊左右。唔係15蚊啊，10蚊。冇錯啦，45減10再減7，咁就已經係28啦。總之就嗰個炒花甲同埋炒通菜就係收28蚊，咁即係13、15、13、15，大概就係咁上下啦，超抵食。咁點解我哋揀得到佢咧？其實就係因為見到好多本地人坐住喺度食，同埋都有遊客嘅。只不過鏡頭裏邊大家睇唔到嘅，都有一對小情侶坐住喺度慢慢嘆，係仲食得多過我哋。因為可能佢哋唔係南方人，唔係廣東人。海鮮都叫啲。係啊，佢哋見到海鮮係會好興奮，至於我哋就好食歸好食，但係未至於到咁興奮咯。係啊。咁接落嚟，我哋呢個環節咧，因為架車咧就充緊電啊。咁啊，大概係咩位置咧？以前我咪話同個老婆同個女嚟過呢邊。有一次咧，當時咧我同個老婆同個女係去長隆海上樂園嘅。咁咧就過咗嚟呢邊住。當時因為呢度近嗰個唔係近嗰個高鐵站啊，唔係叫高鐵站，輕軌站。咁我哋喺旗澳島出嚟之後咧，就第一時間就喺呢度食埋中午飯，就上嗰個輕軌啦嚇。當時咧就發現咗一間非常之好食嘅餐廳。啱先我哋揸車經過見到仲有嘅，向大家推薦下先。咁咧個餐廳就喺前邊嘅啫。呢度咧仲有巴士站可以上到旗澳島嘅。我哋當時係冇揸車嘅，全程都係坐巴士，又或者踩單車。但係咧都完全唔覺得話麻煩啊，呢樣嗰樣啊咁樣樣。嗰陣仲覺得好細，仲要抱啊，
係啊，行多兩步佢就抱阿爸咁樣咧，就係咁樣咧。咁所以咧呢度去旗澳島係好方便嘅。我哋睇下個豬肚煲雞先咧，就係面前呢個御鼎記豬肚雞餐廳。咁大家如果想話交通路線點咧，我就唔同你講啦。你去到唐家灣城軌站打車過嚟睇下，10零分鐘。我哋當時都係喺度食飽咗之後坐住喺度，跟住打車坐到去啱啱好入站啊，好方便嘅啫，就喺呢度啦。唔知而家咩價位咧嚇？嗰時覺得幾十，嗰陣仲要唔使100蚊，90幾蚊，成成枱嘢咁樣得。不過而家講緊係我女仲要抱嗰陣啊嚇。10年前啦講緊。未至於10年嘅，都要8年㗎啦嚇。8年。冇10年都8年㗎啦。好啊！而且咧仲要咁樣嘅樣喎，一場疫情之後咧，佢都仲喺度，即係講明真材實料有保證咧。嗱好啦，我哋就問到啦。咁而家個套餐咧係118蚊，咁80幾90蚊到，總之埋單就係總之就一張100蚊紙啦。咁而家118，其實佢套餐裏邊好多嘢都包，有湯底、有雞，又有蔬菜，又有響鈴各種。總之就我哋當時3個人食咧，就絕對夠食㗎啦。仲有少少打包，好似係不足幾嚿雞打包，同埋個湯底係好好飲嘅。基本上就係咁。我女咧，佢嗰啲口味好奇怪啊，好奄尖，咩都唔肯食嘅。但係咧呢個佢都肯接受得到。咁與此同時咧，呢度亦都好多餐廳喎，係喎，又有滋味夾王喎，又有趙記餐廳喎，仲有呢個嘛潮牛欣喎，都係粵菜居多喎，可以喎嚇，都係粵菜居多喎。即係如果你喺旗澳島玩，可以出翻嚟呢度食，又或者好似我哋咁去市場買海鮮，你睇下使幾錢啫？100蚊都唔使，100蚊食海鮮啦今日。嗱好啦，咁我哋呢個中山珠海之旅嘅第一集咧，亦都結束㗎啦。咁接落嚟咧，我哋架車充好電，就要去酒店。下一集嘅開始，我哋應該係會同大家 room tour 嘅。咁我哋要定大家下集見，拜拜。